隻狗都係因為生胰臟癌咁就走咗咯。呢隻叫拖肥啦，咁佢嚟緊就4歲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叫 Mocha。咁佢就係3歲啦，咁其實養佢哋兩個之前啦，都有養過一隻西施狗嘅。咁嗰陣時可能第一隻狗啦，未係話好識養。咁嗰陣時除咗話俾乾糧佢哋啦，就會開始俾啲罐頭肉咁樣，因為係方便啊嘛。嗰陣時諗住，咁就咁溝落去俾佢哋食啦。咁但係之後就發現其實對佢哋身體唔係話咁好啦。咁之後其實隻狗都係因為生胰臟癌咁就走咗咯。就開始發現呢，其實可能而家養佢兩個嘅時候，諗下會唔會俾先食佢，可能調翻轉會好啲咧？係啦，食完嘢之後見佢哋會生猛啲啦，活潑啲啦，個感覺睇落去都係開心好多嘅。咁同埋最緊要即係作為主人，梗係希望啲狗仔健健康康，唔使去睇醫生啦。咁係咯，食咗 Doggalicious 之後，佢哋都冇話有咩大病咁樣樣。都會推介翻 Doggalicious 俾其他狗狗啊，或者俾其他主人啦，因為佢哋嘅款式係真係好多嘅。咁我諗即係雖然唔係好知道啲狗諗乜嘢啦，但係即係我諗如果以人咁樣去代入去，其實都會希望每一次食嘅嘢個種類都唔同啦，唔會話食厭咁樣啦，同埋都即係最緊要係見到佢哋都好肯食，食得好開心咯。